跟住到頸鏈啊，呢一款咧我哋自家設計嘅頸鏈咧，獨一無二嘅。咁個長度咧都係照舊40+4cm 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扣大概係42cm 左右啦。咁佢用咗一個純銀，係橄欖型嘅純銀珠啦，再拼咗呢個月光石同埋彼得石，細細粒嘅，大概係3-4mm 左右，咁樣砌出嚟㗎。咁成呢個月光石咧喺日光底下咧，有陣時會見到啲藍光色㗎，喺呢啲位會見到藍光嘅，即係你會見到佢咧折射嘅時候咧出藍光色嘅，係好特別嘅。然後啲彼得石咧就會係閃閃地咁樣嘅效果，所以呢一條咧係真係超靚，同埋好好襯咯，因為佢已經有晒咁多隻色嘅元素咧。無論你襯深色衫又得，淺色衫又得。多謝晒。